好啦，就咁睇咧，就黑掹掹一支類似碧西柱咁啦。咁當然佢有佢嘅特殊地方。咁令到底部呢個咧，呢度咧就係以千層嘅金雲母。咁再上邊咧就係一個花瓣狀嘅，我唔肯定佢係咪叫夾長石，總之係好得意嘅，又唔係即係，但係佢比較脆弱嘅咯。你見佢花瓣狀咁樣，咁佢就會氹氹轉咁生喺呢個礦件嗰度。你見到呢個位咧，好多層疊埋一齊。咁而呢支柱中間咧，中間呢個位啦，就攝咗一片蝦片咁樣喺中間。即係其實佢咁脆弱，佢可以攝喺個碧西柱中間。你諗下個生長方式或者生長環境都係好特別嘅。咁當然未完啦，你而家輕輕見到有光嘅時候咧，就有啲藍綠色啦。咁如果光比較強烈嘅時候咧，咁你就見到更清楚嘅顏色啦。因為呢啲咁深色嘅碧西柱咧，通常你都要有燈嘅，係嘛？有燈之後咧，佢嗰個色就會明顯一啲咯。咁因為佢兩個嗰個喺光下邊嗰個顯影會唔同，因為個質即係個像素會唔同，一個就要光啲，一個就要暗啲，所以好難認得到兩個一齊俾你睇到係靚仔嘅。咁可能相會好啲啦。咁拍片就係俾你睇到佢嗱，呢個啦，呢度你睇到嗰個顏色啦。氹氹轉嘅時候咧，佢都係好有趣嘅。所以呢個光度咧，你就主要睇碧西柱啦。嗱，你睇到佢漸層啦，草綠、鮮綠、藍，係嘛？你睇到佢係漸層咁樣上，所以個粗柱身呢度咧唔係黑㗎，但係因為佢要好光先睇得到佢個顏色咯。咁而家花瓣咧就唔要光，花瓣你就要較返暗啲，你就睇到花瓣好薄。所以呢啲運送途中冇事返到嚟咧，其實都好幸運㗎。呢個就係阿富汗碧西鉛礦咯。所以就有時候一望嘅時候，唔好以為佢純粹黑色咯。好多時水晶就要真係要靠光，你先知道佢究竟係咩回事咯。係嘛？你呢個你就睇到個柱身都係草綠色嘅。即係礦物就係俾啲心機咯，用多啲方法去睇佢嘅可能性。拜拜。